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今日咧就要去呢個 Brunswick 就睇下咧有啲咩嘢啦。咁我已經做好咗少少嘅功課啦。咁就係睇下咧嗰度嗰啲小店啦，同埋咧有啲咧 cafe 嘅。咁咧其實頭先咧落大雨啊，我都好擔心啦。但係好彩佢而家咧都開始天晴翻啦。咁所以我哋快啲趕快就出門口啦。我而家啱啱落咗19號電車，11點半左右。我而家第一個站呢，就喺 Brunswick Library 嘅隔離呢，有一間呢係豆腐嘅專門店，佢係專門整一啲豆腐類型嘅食品啦。咁所以呢，我而家呢就去睇下啦。佢好得意啦，就會有一啲嘅豆腐冬甩同埋可樂餅，仲有 mochi 布丁或者朱古力蛋糕。呢度仲見到會有現成嘅豆腐可以買返去自己煮，同埋豆漿等等。啱啱呢就買咗一個豆腐嘅冬甩啦，佢就推介呢就係嗰個係 nutty flavour，咁呢就係一粒圓碌碌嘅。佢係好脆啦，食落去有啲似係黃豆粉嘅味道。好鬆軟嘅，真係，唔錯唔錯，有少少鹹香，跟住食得出係有少少豆嘅味道嗰種，幾得意咯，值得推介去試下。呢度係有一個係 RMIT University 嘅 campus 喺度。我而家咧就嚟到咧附近呢一個 Gippsland Park，唔知係咪讀得啱唔啱啦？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啲彩虹嘅小屋啦，就係啲人話咧好似丹麥嘅小鎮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就喺呢一排嘅小屋同埋隔離咧都有一個小路，裡面都有幾間嘅，感覺係真係好似童話嘅小鎮，啲色彩搭配比較係糖果色。前往食嘢餐廳嘅路上，亦都可以欣賞唔同嘅塗鴉。呢一條街就係 Sydney Road， 亦都係主街，比較多唔同嘅餐廳或者係小店。呢一間就係我今日要食嘅日式餐廳。佢呢間比較特色嘅就係食飯團便當，同埋佢係行呢個宮崎駿嘅風格。我當然就打算食佢嗰個飯團便當啦，就揀咗呢3個口味同埋一個柚子抹茶。咁嘅天氣飲返碗熱辣辣嘅麵豉湯，真係好幸福。佢呢一碗冷麵都好開胃。呢個三文魚飯團，佢裡面真係有三文魚鹹鹹地咁樣。而佢下一個呢，就係海帶，海帶嘅都比較清新。然後最後呢，就係嗰個酸梅啦，呢一個呢，係真係比較酸嘅，但係都好開胃嘅感覺。而家又放晴天啦！然後下一站呢，就係去一間好出名嘅咖啡店，就係呢一間 Ona Coffee。
我就打算試下佢嗰個職員推介嘅 Raspberry Candy。佢呢度亦都有啲正餐可以食嘅。飲落去嗰下真係好似佢介紹嘅差唔多，係比較甜甜地，又有啲水果嘅香氣。呢一間 coffee shop 亦都係另一間值得可以試下嘅。路過見到檸檬樹，真係覺得好得意。呢度人哋話似係男兒當入樽嘅澳洲版火車站。然後真係開始落大雨啦。路過見到一間擺滿晒甜點嘅店。呢一間小店有好多唔同藝術家嘅作品，都幾有趣，可以嚟睇下。呢一度亦都有 Market Lane Coffee 嘅分店。最後一站呢，就要嚟呢一度呢食佢嗰個 gelato。我就揀咗 Tiramisu 嘅口味。佢個份量都幾大杯，食落去真係好有濃郁嘅 Tiramisu 味。然後呢一度亦都有個好大型嘅二手店，可以行成個下晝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一齊玩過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